咁啊，講翻我哋美味回憶啦。咁講乜嘢咧？夏天就嚟啦。咁我相信每年咧夏天，我唔知其他啦吓，我肯定係每年嘅夏天咧都一定會食呢一種水果。都會嘅。呢個嘢我尋晚宵夜，我啱啱食，因為啱啱我去超級市場咧，啱啱個禮拜二去超級市場見到，哇咁多咁靚嘅，咁即刻買翻嚟啦。得唔得啊？so far 我又唔覺得佢係最甜。因為平時過往比咁，但係都算係 OK 嘅。大唔大個㗎？都大個，佢就見佢大個，我先買咗個翻嚟。咁啊，通常我喜歡個做法咧，就切晒一粒粒，然之後擺落個盒度，擺喺雪櫃度。咁夜晚黑咧，咁啊宵夜嘅時候攞出嚟，吉下咁啊，一路食一路睇電視嘅。係啦，咁啊講咩咧？就係美味回憶就係西瓜啦。呢個好嘢，呢個西瓜咧，我個 auntie 咧就曾經咧係教過我咁樣去食西瓜嘅，就喺西瓜上面咧撒一兩粒鹽。我近時細個聽啲長者有咁講嘅，即係叮多鹽。佢話等佢甜啲啊，再甜啲。我唔知，但我冇試嘅，不嬲都。上次我哋即係節目完結嘅時候咧，我同阿周國人講，不如下個禮拜講西瓜啦。咁啊，一講就講咗西瓜盅。係。咁啊，周國人話西瓜盅唔係冬瓜盅。係啦。咁其實真係有西瓜盅喎。係真係有鹹食嘅，即係好似人哋冬瓜盅咁樣食法啊！冇錯，佢挖咗西瓜嗰啲肉啦，咁又抌翻嗰啲雞啊，其他嘅配料啊，煲湯嗰啲配料啊，咁一齊就拎去燉。其實同冬瓜盅嗰個做法咧係一樣嘅。但係我覺得嗱，即係嗱，我就咁睇嘅時候，冬瓜嘅質地同埋西瓜嘅質地好唔同噶嘛。係咪嗱？你西瓜本身係已經好淋好多水噶啦嘛，已經，同埋佢帶甜噶嘛。係啊。咁你變咗又要加糖即係又要加鹽落去，咁又甜又鹹。又鹹又甜。阿媽成日講話要鹹又甜會生飛滋。係咯，係咯，即係會嗰陣味會唔會好特別咧？咁樣。唔知，但係我就想講啦，我真係試過飲過人哋用西瓜嚟煲湯。即係鹹湯。係啊，真噶，係做例湯添啊。係用西瓜皮，佢用咗西瓜皮。去煲啊，係啊，即係食啊，可以食得噶。咁食唔食啊由得你啦，但係佢真係愛嚟煲咗湯。咁佢有冇刨咗嗰個面嗰啲綠色啊嗰啲嘢，還是就咁真係破開佢就咁咩？但係佢就冇咗啲紅色肉嘅，佢就用咗個皮嚟煲嘅。哦，咁啊講開話即係回憶咧，細個咧，我唔知大家食完西瓜之後啲西瓜皮咧。我嚟先啊！你唔抹啊嘛，抹面啊！啱啱話叫我嚟抹面，好舒服啊！有啊，有。你哋真係有抹噶？有試過啊，涼啊嘛，係嘛？我試過一次之後，佢黐粒粒，黐粒粒成塊面黐粒粒。我好似印象冇試過，但係好似我唔知聽邊個長者講抹面好啊咁樣。咁但抹完面，哇咪黐粒粒。咁你都要再洗面咯，係啊。係咯。咁同埋咧，我直接會洗面。咁同埋你食嗰陣時有自己嘅口水噶嘛？自己嘅口水還好。咁啊，70嘅口水真係唔緊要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即係好多人都覺得以前有核嘅西瓜咧，嗰個味咧係好味過而家一啲冇核嘅西瓜，嗰個甜嗰個味。我都覺得係。即係嗰個西瓜味可能有核嗰啲咧會出啲嘅。係。而家嗰啲可能就死甜嘅，好玩啲喎。點好玩啲啊？西瓜你喺度食完成口核噶嘛？你咪瞄準喺度，你會點噶？你會吐出嚟噶？吐出嚟嘅食埋嘅咩？吐去邊啊？我搵個碗仔噶嘛，你有個碗仔裝住啲核噶嘛？即係吐落個碗度，對住個碗咯，對住個碗。即係當玩，練自己嘅眼界，練自己嗰個口嗰個技術，究竟可唔可以吐得中個碗入邊咧？我近時咧就聽啲大人講，唔好食西瓜核啊！我頭頂生西瓜啊嘛，係咯，但好似都有聽過喎，係啊，西瓜係啊，都好似聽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近時係懶啊，因為食西瓜唔係好多核啫嘛，其實嗱，當然如果太多核嗰度咧，我就即係咩啦，佢間唔中食一粒兩粒，我照吞嘅。我諗嗰啲都冇所謂嘅，係咯。咁但係你頭頂有冇生西瓜？咁啊，不過我蠢咗咯，發覺自己。